係呢個係琴日個股市跌固然係因為有呢個中東個問題啦，另一方面咧就華爾街日報嗰個報導嘅，就令到人哋拋售一啲 AI 概念股嘅。我係引述華爾街日報嘅報導，然後我加以批評，呢個就係皇上一年之內廢出周齊商代文5位藩王，仲抽走咗燕王李伯平嘅精鋭，兵權收得好緊。睇嚟我都唔能夠坐以待斃。燕王密謀造反，馬上翻去燕王府大捕佢。皇上已經知道王爺你要反叛，今次我嚟係要捉拿王爺。撤退！想知我點樣分析朱棣以靖難之變而奪得帝位，就記得買我嘅新書《蕭若元說明史》，明成祖朱棣暴君雄主，現已在蕭貓貓辦館網站有售。好啦，大家買咗未啊？本書呢個係好好睇嘅嚇。好啦 ，OpenAI 嗱，呢個係 Washington Post 講嘅嘢，大家小心啲。呢個華盛頓日報、華爾街日報 ，OpenAI 嘅營收同用戶未達標，10億每個禮拜嘅用戶，佢話未達成，而家係9億啫。OpenAI 唔係一間上市公司啊，呢啲數目咧係你係唔知嘅。4月28號獨家報導，年度營收目標未達成，好多個月營收目標連續落空，即係咧呢個咧係講個用戶，呢個用錢，有啲用戶流失率居高不下 ，CFO 向高層發出財務警告，佢咁講嘅，佢嘅市場份額正被蠶食。喺1年前咧 ChatGPT 咧係86.7，而家去到1月嗰陣時咧64.5個份額係。Gemini 咧1年前咧5點幾 ，Gemini 咧去咗21。嗱，如果係喺 popular 市場咧，即係公眾市場咧，係呢兩間鬥嘅啫，其他嘅都唔 significant 嘅。Anthropic 咧多數係喺嗰個企業層面嘅，係 Gemini 咧。係 share 咗呢個係真嘅 ，share 咗一部分呢個 ChatGPT 嘅市場，呢個係但係呢個問題咧，我一定 query 佢，就係講呢個市場擴充得有幾快咧？係 ChatGPT 嗰個餅大咗，而喺個大咗嘅餅分一啲俾 Gemini 啊，還就係 ChatGPT 嗰個份額嗰個絕對數目減少咧，呢個兩樣嘢好重，兩樣嘢係有分別嘅，係你冇可能咧長期80-90%嘅。舊年底實現大規模客戶增長，呢個係蠶食 OpenEC 目標落空。Anthropic 咧係喺編碼市場迅速擴散，唔止嘅，佢係喺好多方面嘅 co-work 呢個法律醫療佢出咗好多個專業板塊，都係搶客嘅，導致 OpenAI 咧營收未達標，呢個係講緊個錢嘅數目，訂閱用戶流失率問題加劇。CFO 呢個財務如果營收增長唔夠快，公司未來可能冇辦法支付已經簽訂嘅算力合約。呢個 OpenAI 首席財務長，佢向高層董事會發出咗信。董事會咧近期咧就審視數據中心嘅協議，認為咧 OpenAI 未達到上市公司嘅報告標準，對年底 IPO 嘅計劃咧保持呢個保留態度。嗱，呢啲咧呢啲咧好容易誤導嘅。點解好容易誤導咧？佢寫呢封信話我哋而家增長幾多，你可以想像下呢封信。如果唔夠快咧，我哋就會冇辦法俾錢㗎咯，係唔係？即係喺乜嘢 context 入邊講嘅呢個嘢？我哋增長一定要夠快，如果唔夠快咧，就係可能就俾唔到嗰個算力合約。喂，呢句唔係 conclusive 喎，conclusive 喺下邊嗰句，
而家我哋嘅增長大幅度落後，所以我哋嘅局勢已經非常危險啦。同樣呢句後邊，如果我係講，我哋而家雖然稍微落後，但係近來咧增速增加緊，我覺得咧唔使擔心。所以咧呢啲嘢咧好容易 put it out of context 㗎，呢個係向高層發出警告，其實唔係，佢係你都知開董事會咧，佢一定有個報告，其實呢個喺個報告入邊。至於董事會認唔認為係咪要上市咧？呢個係一件獨立嘅事嚟嘅，同佢呢份嘢咧係無關嘅。Sam Altman 嘅擴張牌，算力短缺係增長最大嘅制約，堅持買下一切嘅算力策略，推進更激進嘅 IPO 時間表。佢買咗6000億美金。嗱，我講俾你聽，我係覺得呢個 Sam Altman 咧係啱嘅。紀律牌呢個咧就係、即係當然啦，拎財務嘅人咧係紀律增收，其實個問題喺算力嗰度。而家個生意需求好大，但係咧你唔夠算力，你做唔到生意，營收增速不足以支撐支出，要加以管控。呢一個係兩個人有個聯合聲明，立場完全一致，任何分歧嘅説法都係荒謬嘅。呢個就係正式嘅 announcement。OpenAI 反駁，消費者同企業服務咧全面運轉中，呢個係吸引點擊嘅內容。我睇到嘅真實嘅情況咧就係咧 ，OpenAI 剛啱出咗嗰個5.5 ChatGPT 係好犀利嘅，嗰個佢係加價嘅 OpenAI 係佢夠膽加價咧，呢個係貴咗成倍嘅，呢個 Chat 5.5係即係話咧個需求咧就好大嘅。分析師 Dan Yip 話增長憂慮被誇大，呢一個係1220融資足夠支持3年運轉需求。你要咁講，1220融資佢前邊已經營咗幾百億嘅，佢係唔係淨係得1200幾億嘅？佢接近2000億嘅，呢個係佢係蝕咗300-400億嘅咋。好啦，呢個馬斯克嘅訴訟呢一單嘢係告 OpenAI 嘅，同埋告埋 Sam Altman 同埋所有嘅負責人士嘅，呢個係追求天價嘅賠償。呢個係一個危機嚟嘅。AI 概念股咧好多都跌。你呢啲咧唔係 AI 概念股，呢個咧好多咧都係直接同佢有關係嘅股票，呢個就係都係靠接呢個 OpenAI 嘅生意嘅。軟銀唔使講啦，軟銀投資咗400幾億，400幾億喺 OpenAI 上邊，係成副身家揞晒出嚟。ARM 係第二件事 ，CoreWeave 因為佢係同佢簽咗張好大嘅算力合約嘅，呢個就係 Oracle 3000億博通同佢有份做晶片嘅 AMD 又係同佢簽咗張好大嘅晶片合約。呢幾個完全同 OpenAI 有關嘅，呢個完全都博通咧個關係咧係少啲嘅，佢有同博通合作，但係個關係咧就少啲嘅。好啦 ，NVIDIA 咧跌好少啊 ，NVIDIA 跌好少博通呢一個係呢個同 Anthropic 合作呢個 TPU 替代方案，呢個影響好少。AMD 咧係大嘅呢一個高通咧係唔關事嘅，高通唔係做呢咁嘅嘢嘅。呢個市場由無限增長定價個概念股變咗 Alphabet 體系，呢個係差距爭4倍，呢個係 OpenAI 概念股同 Alphabet 體系嘅估計漲幅，2024年到而家 OpenAI 概念股加咁多，佢加咗咁多。過去投資者咧一同 OpenAI 連埋咧個股票就上升，而家係要睇下你係咪有真正嘅現金。我哋睇下 OpenAI 一路去到2030年咧，佢嘅支出咧係6000億美金。荷蘭嘅 GDP 係5800億，佢原本嘅計劃咧係1.4萬億，但係咧呢個根本做唔到嘅，cut 翻轉頭。
呢個係嚇。點解做唔到咧？你 book 唔到咁多嘅算力啊！其實咧，佢搶晒街道咧可以 book 嘅所有嘅算力，可以大量可以 book 咗。我陣話俾你聽佢有幾多，結果咧減翻去6000億，呢個實際啲嘅。OpenAI 而家呢刻嘅算力係2至2.5吉瓦，好大係來自 Microsoft CoreWeave。Oracle 咧剛啱開始啫，呢個係計劃嚟啫。而家佢本來而家嘅算力好多係來自 Microsoft 同埋 CoreWeave， 但係咧佢同呢一個同亞馬遜亦都係有合同嘅，同亞馬遜亦都有合同嘅。1220億融資，估計3年耗盡。嗱，呢個係華爾街日報講嘅，呢個就係呢個咧我係唔同意嘅，呢個係因為咧佢係冇計到嗰個收入嘅，其實呢個咧呢個收入個 projection 啊係錯嘅，個支出嘅 projection 咧真係錯，你冇辦法使到1210億嘅，呢啲盤數係錯啊，係華爾街日報。based on 佢嘅 assumption， 點解咧？第一，嗰個算力成本係大幅度下跌嘅，呢個係鐵一般嘅事實。喺2025年比2024年咧，嗰個推理成本咧係跌咗270倍嘅。其實咧係越嚟越平嘅，只不過數量越嚟越大啫。第二，嗰個收費咧係爆炸性上升嘅，佢呢條數咧係 project 得唔啱嘅。月入20億呢一個月入20億咧，係佢照舊年嗰條數估嘅，而家應該唔止啊！而家咧應該咧係去到將近呢一個30億嘅，呢個係推理佔成本比例50%，但係淨係推理嘅成本跌得最快。因為用咗聰明啲嘅説法同犀利啲嘅晶片，推理喺1年內嘅成本跌咗27倍。到年底啊，呢一個Google 呢個 Nvidia 嗰個Rubin LPX 一出啊，個成本再跌10倍。而家嗰個推理成本係非常平嘅，呢個係呢個係企業級嘅貢獻。係40%，每分鐘處理150億嘅 token， 呢個 API 咧係收錢嘅。Codex 咧200萬，訂戶人數5000萬，呢個係佢呢輪咧冚掉咗 Sora，因為咧 Sora 賺唔到錢啦，呢個就係。第二咧係用好多嘅算力嘅，佢係集中個算力咧去做5.5嘅，5.5咧收費咧係好貴嘅，呢個係。Anthropic 嘅興起Anthropic 嘅興起咧係令人呆咗嘅，即係咧去到呢一個估計今年年尾上市咧，佢接近1萬億。你估1萬億啊？以前由初始創去到1萬億，最快間公司係邊間咧？係 Facebook， 用咗幾多時間咧？17年。黃仁勳用咗30幾年，佢用咗3年。係去到，如果年尾上係1萬億，亦都從來歷史上未曾試過有間公司由開始做3年內咧嗰個年化收益咧去到300億美金嘅，未見過，歷史上未見過。40億、60億、600億10月線外推益嘅係咁樣新增嘅 ARR 係。呢一個係咁樣增加法嘅，有1000萬個間公司，每年俾100萬美金佢做嘅，有200萬戶係用 Codex 嘅用戶，3個月增加咗5倍。呢幾個月，今年2026年頭嗰幾個月咧係 Anthropic 嘅，呢個就係算力缺口，而家1.5 GW。年底要超過5個 GW， 佢忽然之間發現佢唔夠算力，佢已經呢條算力咧去到盡啦。呢一個 OpenAI 係2.5度啦，佢係1.5啊。但係 OpenAI book 咗幾多算力咧？我話俾你聽，呢個係
算力係佔咗佢嘅總支出成本嘅6至8成啊，其他咧就係嗰啲人工啊嗰啲嘢啦，呢個就係推理成本係佔咗5成，推理成本咧係會越嚟越多，但係推理係越嚟越平嘅，呢個我可以話俾你聽。嗱，呢個大家都係差唔多嘅，呢個其實係呢個係嚇。咁呢一個估計咧 ，Anthropic 咧2028年就會賺錢啦 ，OpenAI 咧要去2030年，估值啊係去到接近1萬億，係人類歷史上未曾見過嘅3年時間，3年時間。即係咧，佢其實佢好大部分嘅盈利係來自乜嘢咧？佢係嗰啲原本幫襯 SaaS 嗰啲咧，轉咗幫襯 Anthropic。佢一做邊行咧，邊行嗰啲軟件咧就崩潰㗎啦。啲人問佢會唔會做醫療打低 TEM 啊？我話唔得嘅，有 proprietary 嘅選舉嘅。喺法律做諮詢、商業諮詢、做法律、做醫療，佢冚唪唥都插隻手落去。一插隻手落去咧，佢就攞咗你一大堆客。亞馬遜投資250億，而家咧佢就出去搲算力啦，換咗1000億嘅 AWS， 佢走翻呢個 OpenAI 嗰條路。佢以前咧好小心，太小心，佢估唔到咁好生意咧。你到時要攞算力咧就算唔到啦，攞唔到，唯有同亞馬遜攞。呢個就點解亞馬遜掟2000億美金落去，50億即刻俾，200億同商業里程綁定，累計投資330億。呢個 Anthropic 對應承諾，呢一個係10年嘅，呢一個每年喺佢用100億，其實係5個 gigawatt， 50萬粒呢個 Trainium， 呢個就係 Google 投資400億，佢而家係2個大金主，一個就亞馬遜，一個就 Google 400億，250億，5個 gigawatt。呢一個佢最大呢度，佢本身咧希望今年底5個 gigawatt， 而家咧佢喺亞馬遜攞多5個 gigawatt， 喺 Google 攞多5個 gigawatt， 100億按估值3800億立即入股，300億同性能里程掛鈎，呢個提供呢個5個 gigawatt 嘅算力，呢個 Google Anthropic 係 Google Cloud 嘅超大客戶 ，TPU 產能咧就係靠佢支持。Anthropic 咧贏咗，咁個股權梗係好犀利啦。如果 Gemini 贏咗咧，佢又犀利啦。兩者都未稱霸，依然用好多 TPU， 輸唔起咧就買入嚟。佢而家咧3間入邊咧，佢係有份 contribute to 2間嘅呢一個 Google 係。當然啦，佢對呢個 Anthropic 嘅控制係冇咁犀利啦。Anthropic 投資算力採購營收回頭，呢一個 Google 400億 ，Google Cloud 5個 gigawatt， 亞馬遜250億，亞馬遜雲1000億，咁係幾多咧？呢個係3大雲端平台呢個就係呢一個長期投資400億、520億 Azure 加 OpenAI 呢個係算力承諾，呢個算力採購。其實咧，我可以講俾你聽，條總數咧係乜嘢嘢咧？總數係咁啊！佢已經 book 咗幾多咧？15個 gigawatt 嚟緊呢幾年嘅算力。呢一個 OpenAI 係 book 咗幾多咧？35.5個 gigawatt。嗰個問題係個需求係咪真係用到咁多？如果個需求係真係咁樣爆發性咧，算力就係個瓶頸。點解算力會有個瓶頸呢？你要買嗰陣時咧唔得嘅，有好多塊短板嘅。第一 chips 已經有短板啦 ，data center 起唔起得切咧？有環保問題咧，有供電問題咧，係得咁多。你如果買咗，第二個就冇。呢一個 OpenAI 咧就透過咗 Oracle、亞馬遜同佢都有份嘅。Microsoft 最近咧就再同佢達到個 agreement。CoreWeave 係任何可以 book 算力嘅地方咧，佢都 book 到盡晒。而家2個陣營對立呢一個係呢一個係佢有呢4重支持，佢11個 gigawatt 啊，佢話佢 book 到15個 gigawatt。呢一個
年估值接近1萬億。OpenAI 咧唔係Microsoft、Oracle、亞馬遜、CoreWeave 全部 book 晒，投資咗呢一個係投資咗幾多錢啊？將近2000億美金，呢、個係咁佢最近就係出咗唔做 Sora 搶生意，佢係出咗 ChatGPT 5.5同埋 Image 2，係同佢搶 business side 嘅生意嘅，呢、個係 Anthropic 係11個 gigawatt， 佢呢度講其實唔係嘅，佢之前仲 book 咗啲嘅，係接近15個 gigawatt， 接近15個 gigawatt。AI 算力戰爭嘅4大未來變數。OpenAI 係咪會呢一個 IPO？Anthropic 嘅算力追唔追得上啊？而家 Anthropic 咧係有生意接唔到，咁咧於是咧佢就可能咧就唔做嗰啲免費嘅生意噶啦，然後咧就再加你價，逼你再加價，因為個需求太大，因為佢冇足夠嘅算力應付，究竟佢應唔應付得到？嗰、個多層嘅瓶頸由 ASML 嘅光刻機開始，輪到呢一個台積電嘅先進產能，然後 CoWoS 呢個2.5立體包裝，然後 HBM 嘅需求，然後電力嘅需求，環保嘅批准，聯網每一度最短嗰塊板就係影響到你個水桶裝幾多水。而嗰個能夠真係做得到嘅，只係某一個限度，你搶咗人哋就冇㗎啦。呢個就係真正睇到嘅需求咧，就係 H100比3年前更加值錢。呢個係我計過嘅，我係用 B200嚟計。B200嚟計咧，你如果買咗個晶片租俾人，你知唔知可以賺幾多錢一年？係賺60%。你100蚊買晶片。減咗成本喎，減咗電費嗰啲喎，一年收到60蚊翻嚟，年半你就歸本㗎啦。呢個就點解佢哋搏命要攞算力呢？有算力就發達㗎啦，有人嚟同你租㗎，呢啲算力全部都係。而家搶到呢 H100 呢，比3年前仲有值錢。唔好講話 B200，因為有700度集都係短板。嗰個算力不能夠無限量增加，邊塊板最短，嗰啲水就喺嗰度流出嚟，根本係唔足夠嘅算力。因為咧做 Agentic AI 咧，嗰個對個算力追求咧，忽然之間增加咗5-6倍，係倍數地增加。呢個就係惠康百佳合併，死啦！咁我真係要同妹姐合併，唔得！我係來自未來嘅你，如果你唔想同人合併，就要保持自己嘅競爭力。只要你足夠強大，就唔使同人合併啦。所以就要食韓國 Hankook Life 現健逆齡配方，佢唔單止有 NMN， 仲結合咗白藜蘆醇同亞精胺，組成抗老鐵三角，效能提升超過1.6倍，仲可以將歲月痕跡洗走。配方入面有 TMG 同維他命 C 組成，身體排污隊，幫細胞清理廢物，清走廢物 NMN 先可以極致轉化吸收。咁犀利，我真係要食啊！嗱，而家有嘢送啊，送嘅全部都係名貴嘅乳香，呢個咧就益生菌，呢個咧就係乳香嘅呢一個軟骨素，係補翻你啲骨唔會磨損嘅。如果唔係咧，你老咗咧就要換膝頭哥或者打啫喱。呢個咧就係白乳香，就係 for 呢個皮膚嘅，呢個就係你1880蚊。第一盒8折，第二盒7折，1300幾蚊，值2個月，仲可以送一盒，送一件呢啲嘢俾你。網度咧只係得呢一個，嗰個配方我唔使講啦，450mg 呢個100mg 白藜蘆醇，我哋有嘢幫你溶化呢個白藜蘆醇，等你吸收到嘅亞精胺。呢個就係哈佛而家世界上首席嘅抗衰老研究人士 Michael David Sinclair， 佢一日食1000呢個 mg 嘅。呢個 NMN 嘅呢3部就係黃金鐵三角，都係佢發明。好啦，電子消費券呢一個係而家咁樣嘅，
啲電子消費券咧行新嘅制度，你幾時買咧都係有365日嘅。咁你用剩，然後你又買啲新嘅咧，咁又開始數365日，所以全部一齊數365日。3000蚊現金券有咩送咧？我話俾你聽我哋增加咗個贈品喎，有韓國 FormBio 雙重免疫益生菌配方呢一個298蚊，加韓國 FormBio 亞精胺，呢個好多人買嘅，兩個加埋送600蚊嘢俾你喎，呢個就5000蚊送乜嘢咧？呢個就係韓國媽咪 and Daddy 呢種 Omega 3高臨界，呢一種葵花籽保濕潔面凝膠 Robobel 160蚊，然後仲有心血樂血管好緊要㗎，清潔血管呢個保持血管健康係好緊要，5000蚊就送呢啲嘢，你幾時買都好，你都係有365日用俾你用嘅，呢個就係